所以咧係一個六字旁嘅，點係就六字旁啦。圍喎，大佬喎，圍喎，圍裏邊有嘢嘅喎，有啲咩嘢咧？但佢又冇圍住嘢嘅。樹三輪橫口哇！呢個字咧好多畫啊，23畫啊，邊度有23畫啊？記到14畫咋，14個口訣，所以你記14個口訣就唔使記23畫啦，知唔知啊？所以中文字母口訣幫你哋咧就減少要記嘅筆畫，你哋一個口訣記晒。邊個話咗俾我聽？呢個係咩字啊？呢邊係個咩字啊？骨。呢度係一個咩字啊？曲。記曲個曲。曲下低呢個咩字啊？斗。咁所以咧體育個體字由3部分組成，係咩啊？骨。右手邊咧就係曲喺上高，下低咧有一個斗，綠豆嘅豆，種豆嘅豆。所以中文字咧係好簡單，你可以拆咗佢出嚟。呢個體育個體字咧就拆成3部分，所以日後你見到好多啲字好多筆畫，你唔使擔心嘅喎。邊嘅上高嗰個上邊嗰個係咩？曲。下邊嗰個冇。廠。係啊，我遮住你啊。冇。兩個補下。點。提。圍。十。樹。三門。然後下低啦。環。口。辣。撇。聽住一齊用。冇。廠。然後記1、2、3。冇。我聽唔到聲音嘅。點。三門。辣。撇。三。冇。廠。冇。我都聽唔到，你聽到個聲音就冇。然後咧，點。提。圍。十。樹。三門。環。口。辣。撇。環。你哋做咗個 flash 啊，係咪啊？寫口訣1、2、3，點。環。辣。撇。辣。撇。環。
嗱，寫咗第一格嘞喎，點橫立撇橫。第二格係乜嘢啊？冇點排。係啦，第二格。係咩啊？題係點啊？邊個話聽啊？你搞下佢嚟睇下，題係點解？係咯，係咯。然後第三格啦，第三格就咩啊？橫彎個彎係點樣樣㗎？閃電。係啦，閃電 ，very good。橫彎跟住咧就係橫 L L 就係嗰個角啦，然後跟住咧環係啦，醒目。轉啊轉啊彎好啦，我聽到你個口訣把聲好好，咁我就俾一粒星你，啊呢個亦都一粒星。咁你咧口訣又好好，又寫得靚，我俾兩粒星你。但我聽唔到你個口訣，你另個口訣俾兩粒星。我寫得靚喎，咁樣哦，寫得靚啊！好啦，俾粒星，但你第二個我要你聽個口訣先。點撇日扭點十尖，係咪個六字啊？十闖節環節環點環辣撇環十個十字係點寫㗎？環之後個樹，係啦，環先後樹。呢個係咩字啊？薛係咩嚟㗎？係你嘅姓係咪啊？你嘅姓薛。咁妹妹叫做薛信恩，哥哥叫做薛信樂。咁我哋寫第二個字啦，個信字啦。信字啊。係啊，就係啦，撇樹點環口信，係啦，寫得好好喎，兩個都。咁妹妹叫薛信恩，哥哥叫薛信樂。寫個恩字啦，妹妹寫個恩字啦。圍係嘛？圍呢個圍字點寫㗎？哦，係啦，字係啦，然後咧裏邊咧有個叉辣三門，然後咧點兜點啊個係啊，好嘢喎，係啊，好犀利喎，兩個都係咪啊？係啦，請你哋喺個簿度寫翻你個名。你哋嚟嗰陣時候就唔識寫個名喎，而家識寫咯喎。啊，阿薛信恩原來叫做 Grace 啊。闖串呢個咧是點撇。呢個係咁啊！呢個叫咩啊？唔係，呢個係大叉。呢個咧？呢個撇啊！呢個辣口好咪個個就得啦。哦，仲有一支筆，仲有想草嚟寫啊？係喎，有冇啊？仲有乜嘢字啊？得啦，咁我哋有得咧。冇子瑩口你嚟寫啦。叫闖串節撇叉辣口多咗個口喎。多咗個口，係有兩個口㗎，係咪啊？你睇下係有兩個口㗎，呢個一個口，呢個一個口咯，係咪啊？係啦，你賴咗個口啦，
嗱，你識練個口訣咧，你就唔會賴到個口啦，係咪？呢個口訣會幫佢漏咗啲邊啲記得。係啦，快啲補翻個口先，呢個有啦，係呢一個冇啫。嗱，到你寫，出去寫。廠家倉存你第一個口咧應該係上高個口，然後先至補口。你再寫多次。嗱，1、2、3，我哋呢度睇到一下。廠個廠咧係點樣寫㗎？廠係上高畫先嘅。啊，再寫多次。廠串字點點點點撇叉辣口冇口，哎，好嘢，啱晒。想唔想寫多次？好，寫多次啦。廠，誒個廠係邊度行先啊？係啦，串字點點點點撇叉辣口冇口。知個寫法咁樣。OK， 好好。咁環兜環圍十三盤尖係啦，個王字榮字咧角環撇十尖，然後右手邊係環撇木尖係啦，印咯喎，圍叉辣三盤點兜點係啦，環兜環圍十三盤尖角環然後撇十尖環撇木尖因字圍叉辣三門點
好嘢，好犀利，好。